今日嚟鹿特丹太湖居飲茶。太湖居應該有30幾年歷史啦，係荷蘭悠久嘅粵菜餐館。睇下點心紙食啲乜嘢先，佢哋個點心種類都幾多㗎。今日叫咗鐵觀音茶，鐵觀音都 OK 香嘅。睇下呢個茶壺都爛咗，就知道幾有年代感啊，好有親切感啊！食點心之前飲杯茶先。一仔一路研究個餐牌，一路食嘢啊！首先嚟咗嘅係糯米雞，睇下佢啲料足唔足先。拆開咗之後，覺得細隻咗好多啊！啲料嘅話，不過不失啦，同以前都差唔多。跟住就係三色腸啦，即係蝦腸、叉燒腸同牛肉腸，唔係度度都有得食㗎。我唔食糯米雞嘅，所以試下腸粉先。今次覺得啲腸粉個皮有少少厚咗，跟住腸粉入邊有個鮮蝦啦，仲有吉爸最鍾意食嘅牛柏葉，燒賣就一定唔少得㗎啦。跟住有蘿蔔糕、煎包仔同埋餃子，試粒燒賣先。燒賣 OK 喎，料好足啊，好大粒。之後仲有叫咗糯米卷同埋蒸排骨。食件蘿蔔糕試下先，蘿蔔糕幾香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個味道淡咗少少。至於個料足唔足，咁梗係自己屋企整係最足料啦。跟住試下嚿牛柏葉，我就覺得幾好味啦，因為我鍾意食軟身啲嘅。吉爸就覺得可以硬身少少。排骨我都覺得可以再蒸得腍啲，同埋個味濃返啲。跟住試下嚿糯米卷，好似話香港都好少食得到啦。呢件糯米卷超級好食，係我今日食過全部點心裏面最好食嘅。煎包仔都好好食，啲料好足啊，同埋個皮好脆。食咗咁多點心，我好想飲返杯檸茶，好有香港 feel 啊！開心。埋單總共79個半歐羅，大家又覺得 O 唔 OK 呢？食完嘢之後出嚟行街，見到間婚紗鋪，入邊婚紗好靚啊！跟住就嚟咗呢個大型嘅草地，俾小朋友喺度放下風。今日唔係週末，冇乜人，天氣又好和暖，好舒服啊！
見到一個攤喺個草地上嘅人，覺得佢好慢生活啊，正。之後去市中心行街，見到呢個人啊，吉仔畀啲錢佢，佢識跳舞㗎。